今日介紹呢個單位係記得樓，一梯兩房 lift 單位。入嚟我哋首先睇下左手邊嘅一間房間。單位劃分3圍，大概80尺左右，兩邊窗，窗口機，跟住睇下個廳，單邊一梯兩房，呢度劃分3圍，跟住呢度有一間房，左榻榻。書台啦，呢度就望返去後邊後街嘅，望返8厘。因為夜晚睇唔到下邊，跟住個廚房啦，開放式廚房，有雪櫃、煮食爐、抽油煙機、燈。手匙羹個盒，洗衣機啦，跟住入去有個好特色嘅裝修嘅廁所啦，跟住呢度個坐廁，洗手盆都係用煤氣嘅，唔好意思。呢個位咧就係洗衣機房，呢度就後門。朝頭早呢度好光猛。